我哋滿有基督長成嘅新人，第一樣咧就係我哋要明白聖經嘅權威，要信服聖經嘅權威。然之後咧，我哋最近就經常講咩嘢題目啊？和好之道係咪啊？我哋講我哋點樣去愛神、渴慕神係咪？然之後咧，我哋點樣去關心其他人有和好。然之後前面咧，我哋咧亦都會講我哋點樣去傳揚主嘅福音，同埋咧我哋喺整個教會裏邊喺多元之中點樣合一。弟兄姊妹，我以前咧有講過話，一個人有人格，一個國家記唔記得啊？一個國家有國格，一個教會有咩啊？有教會格，係咪？呢五樣嘢咧，就係我哋中華基督教會嘅品格，我哋教會格嚇。如果你係中華基督教會人咧，人哋知道你係翻 CCCNC 嘅，佢就會話：哎呀，呢個人梗係咧好中意讀聖經㗎啦。如果你係翻呢個廣東話堂嘅，佢哋梗係咧好愛神，同埋咧彼此咧好似一家人咁樣彼此相愛嘅。而咧亦都知道咧，如果你係 CCCC 人咧私人CCCC 人咧，你就係咧梗係好中意咧將耶穌嘅福音同人分享嘅，同埋咧又知道我哋教會好多人嘅，有講國語有英文嘅，你哋咧喺唔同嘅背景當中都係一齊追求合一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中華基督教會嘅品格，係我哋教會嘅品牌，係我哋嘅 branding 嚇。如果你係 CCCC 人咧，你就應該有呢啲嘅品格。我知我哋未做得到，做得到未啊？未做得到。呢啲係我哋一齊追求嘅方向嚇，呢啲係我哋教會嘅核心嚇，係我哋裏邊嗰嚿核係我哋嘅心，我哋嘅心係想做一個咁樣嘅人，好唔好啊？一齊咁樣追求，好唔好？嗱，今日咧我哋又繼續去講到關心其他人，其中一樣咧就係講到點樣去同人和解喎。咁你話我同人都關係好好嘅喎，冇乜過節嘅喎，冇同人有咩拗撬嘅喎，做乜用咁多時間去成日講話要學同人哋相處啊咁樣？點解成日要提呢一個問題咧？原來係有原因嘅喎。我哋睇下聖經點樣講好唔好啊？聖經嘅歌羅西書第3章12節至到15節，我哋一齊同聲嘅讀出，預備起。所以你們既然是神所揀選的人，是聖潔的，是神所愛的，就要穿上憐憫的心腸、恩慈、謙卑、溫柔、忍耐。如果有人跟別人有嫌隙，總要互相寬容，彼此饒恕。主怎樣饒恕了你們，你們也要照樣饒恕人。再，OK， 繼續。在這一切之上，還要穿上愛，愛把這一切完美無瑕嘅連結在一起，要讓基督的平安掌管你們的心。你們蒙召成為一體，就是為了這平安。你們也要心存感謝。原來咧，聖經同我哋講，我哋嘅一言一行，我哋所講嘅每一句説話，所做嘅每一樣嘢，都係一個見證嚟嘅喎，都係一個侍奉嚟。你有冇諗過？你講每一句嘢，你都係服侍緊神。你講每一句嘢，你做每一樣嘢，你都係見證緊神。你喺公司裏邊，或者喺朋友當中，點樣講你屋企人？呢個喺神嘅眼中係一個見證。你出到出邊買餸，或者飲 bubble tea 排緊隊嗰陣時，喺度點樣講教會嘅嘢？呢個都係你一個見證。或者你同你個同事講咗一啲嘢，傷咗佢嘅感受，令到你可能你咧第二日你已經唔記得咗，但係咧可能喺呢一個人心裏邊，佢幾個禮拜，甚至幾個月，甚至幾年，一路都記喺佢嘅心裏邊，都係咧可能係攞走咗呢一個人心裏邊嘅喜樂一段好長嘅時間。所以好似聖經所講，我哋既然係神所揀選嘅人，我哋係聖潔，係神所愛嘅人，
我哋就要着上、穿上憐憫嘅心腸、恩慈、謙卑、溫柔同埋忍耐。神話我哋對人點樣，我哋講乜嘢説話，就好似着住一件衫咁樣。我哋就係我哋嘅見證，仲好過咧着住教會嘅 T 恤通街行。OK， 我哋個個都好中意嚇。新年嗰陣時，個個着住教會嘅 T 恤成班出去通街行。但係咧，我哋一言一行咧，更加係比我哋嗰件嘅退休會嘅 T 恤咧，係更加緊要嘅一個見證。第二樣咧，就係與人和解，係我哋成長必經嘅一個階段。如果你仲係年輕嘅弟兄姊妹，如果你係信咗主唔係好耐，你話我個人好和善嘅，我同人咧人緣好好嘅，冇乜問題嘅，但係咧，我話俾你知啊，遲早會有問題。唔係嚇你嚇，你唔去蝦人咧，人哋會嚟蝦你；你唔去踩人咧，人哋可能會踩你。所以聖經話，如果有人跟別人有嫌隙，佢講得話，如果有人同人有嫌隙，即係話我哋基督徒，我哋信咗主嘅人都會同人有問題嘅喎，有過節嘅喎。問題係我哋大家發生咗事之後，我哋點樣去處理？點樣去化解呢一個嘅紛爭？呢個就係我哋嘅見證，呢個就係我哋嘅見證。因為聖經話，我哋就要互相寬容，彼此去饒恕。喺世界上未信主嘅人比較難去饒恕人，我哋信咗主嘅人比較容易去原諒人。點解啊？因為我哋自己係俾神寬恕過，所以我哋知道俾神寬恕嗰個嘅滋味。呢個係我哋成長當中必經嘅一課。好似係打預防針咁樣嚇，咁係咪個個都打咗感冒針啊？舊年冇打感冒針嘅咋？我問你，打感冒針係感冒之前打，抑或有咗感冒之後打好啊？之前打點解啊？因為預防勝於咩啊？治療係咪啊？如果你話，哎呀，我依家感冒啊，哎呀，咳到死下死下，醫生啊，唔該你啦，你幫我打支針啦。醫生話打就打咯，不過冇乜用㗎啦，係咪啊？所以同樣，我哋喺未曾有大家唔開心之前，我哋一齊去學，我哋真係認真去學習點樣當有紛爭嘅時候，我哋喺主裏邊點樣去化解，點樣去和解。有一個牧師。佢教會裏面有幾個長老，有一次呢個牧師同佢嗰幾個長老話：你哋下個禮拜咧，你哋得唔得閒啊？幾位長老，因為咧我知道我哋教會裏邊咧有幾個人有啲嘢咧意見唔係好啱啊，最近成日好多拗撬，你可唔可以咧有經過可以陪我咧一齊去幫助佢哋去化解呢個嘅紛爭？你估佢幾個長老點樣講？一個長老話：哎呀，唔得啊，牧師唔得閒啊，下個禮拜我要教呢個初信造就班。另一個長老話：唔得，牧師，我下個禮拜我哋有門徒訓練班啊。另一個長老咧就話：我哋有成長呢個嘅栽培班啊。咁呢個牧師咧喺一本書裏邊，佢就好感慨咁樣，佢寫咗佢就話：好似喺佢呢幾位長老嘅心目中咧，要係嗰啲同人哋冇乜紛爭、冇乜人際關係上冇乜問題嗰啲所謂正常人咧，先至可以去參加呢啲成長班啊、栽培班乜乜班。好似咧化解弟兄姊妹之間嘅紛爭咧，好似就唔係我哋一個基督徒正常成長嘅一個必經嘅過程。其實呢一個係我哋必須要學嘅、必須要經過嘅一個階段。我哋學咗之後，我哋可以去挽回自己同人嘅關係，甚至可以幫助另外兩個人去修補佢哋之間嘅關係。聖經咧又話咧，要讓基督嘅平安掌管你哋嘅心，你哋蒙召成為一體，就係為咗呢個平安。意思即係話乜嘢咧？我哋大家呢一班人。蒙召啊！神呼召我哋喺費城呢一度，全部將我哋等埋一齊。
將我哋等埋喺同一個教會，又將我哋得埋喺粵語堂一齊，係有一個目的嘅，就係叫我哋能夠去顯出耶穌基督嘅平安喺我哋嘅當中。喺世界上邊，我哋基督徒係神嘅仔女。外邊世界上未曾信主嘅人見到神嘅仔女，佢就話：哦，原來你哋個神就係咁樣嘅。外邊嘅人見到你哋彼此之間有紛爭，識得去化解，識得去彼此寬恕，世界上嘅人就會話：哦，原來你哋所敬拜嗰個係一個寬恕人嘅神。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另外一個名叫做和平之咩啊？和平之君係咪啊？如果我哋嘅神係和平之君，弟兄姊妹，咁我哋咧就係和平嘅公主，我哋就係和平嘅王子，我哋就要喺世界上做神嘅光，做神嘅見證。你知唔知啊？有冇聽過人講啊？呢個世界冇一間完美嘅教會嘅喎，係咪啊？如果你揾到間完美嘅教會咧，我唔該你嗌你，求你，拜託你千祈唔好去。你知唔知點解？因為你一去咗之後咧，嗰間教會就唔完美，OK？你就炒我晒啦，係咪？所以咧，當我哋如果嗌咗交，弟兄姊妹或者自己同屋企人發咗脾氣，我哋要識得點樣去道歉，識得點樣去妥協，識得點樣去原諒大家，識得點樣重新一次去一齊再上路，一齊再合作，再一齊服侍神。我喺神面前一個祈禱，希望我哋嘅粵語堂能夠有一個咁樣嘅和平嘅文化，有一個咁樣嘅和平嘅氣候，好叫未曾認識主嘅人嚟到我哋教會就話：你哋呢一班人真係好特別喎，好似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大家庭咁樣，好羨慕啊！我都好想嚟參加。弟兄姊妹，你知唔知啊？有人話咧，我唔知係咪真係咁嘅。有人話咧，喺現代嘅教會當中咧，因為拗地氈嘅顏色，或者咧禮堂裏邊地板嘅顏色而分裂嘅教會咧，係遠遠多過為咗信仰拗唔得掂數而分裂嘅教會。你信唔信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為咗哎呀，第日我哋教會就嚟擴建啦嚇！我哋嘅地氈啊，我哋啲地板鋪咩顏色啊？啲凳要長凳定短凳啊？嗰啲房要點樣編排啊？點樣去設計啊？弟兄姊妹，我真係求神憐憫我哋。好多教會係因為興旺而需要擴建，因為擴建而嗌交，因為嗌交而分裂。求主憐憫我哋真係要好好去學習。唔好為咗呢啲唔值得拗嘅嘢而去咧傷咗弟兄姊妹嘅感情。好啦，咁乜嘢叫做和氣咧？或者和平咧？咁咧，我同林牧師咧最近都係睇緊咧兩本書，一本叫做咧締造和平的人 （Peacemaker）， 另一本咧叫做締造和平嘅牧者 （Peacemaking Pastor）。喺呢兩本書裏邊咧，佢就同我哋講咧，原來人同人之間咧可以有三種嘅關係，想唔想聽下？三種嘅關係 ，OK？ 第一種嘅關係咧就係破壞和氣嘅關係。我哋有時會做啲嘢咧係破壞大家嘅和氣，有啲乜嘢？你哋知㗎？有啲乜嘢做咗係會破壞和氣㗎？有啲乜嘢？嗌交啦，發脾氣啦，講嘢大大聲啦，甚至打人啦、告人啦，仲有一樣啊，出聲、冷戰。冷戰都係一種破壞和氣 ，peace breaking，peace breaking 當呢個人無道，佢明明喺間屋裏邊，佢明明喺教會裏邊。佢去呢間房食飯，我就去另外個角落頭嗰張台嗰度食飯。我當呢個人冇道。喺屋企裏邊，就算大家一齊食飯，都當佢冇道。喺公司裏邊，我同佢嗌過交，所以我當呢個人根本唔存在。呢種嘅冷戰都係一種破壞和氣嘅舉動。
好啦，和氣破壞咗之後咧，當然有人要做一個締造和氣或者恢復和氣嘅舉動，係咪 ？Peace making 有啲咩嘢舉動係可以恢復和氣㗎？係傾翻偈啦，大家坐翻低啦，飲翻茶啦，係咪？仲有乜嘢啊？可以道歉啦，然之後你咧就原諒對方啦，或者真係傾唔掂嘅時候，揾另外一個朋友或者導師或者牧者坐低幫助你哋和解，呢啲都係咧可以幫助我哋恢復翻和氣。呢兩樣我哋個個都知，個個都識，係咪？破壞和氣同埋咧締造或者恢復和氣。第三樣咧就係咧假裝和氣 ，peace faking，OK，整到好和氣咁樣，但係其實係乜嘢啊？其實係見唔見到啊？掃落地氈底我哋以前中國人啲屋咧冇地氈，依家有咗地氈，我哋都學埋將啲嘢掃落地氈底。OK， 點樣係可以做呢啲假裝和氣嘅嘢啊？譬如乜嘢啊？逃避啦，唔去面對大家呢個你同另一個人之間有一個裂痕，你唔去面對呢件事係逃避，或者當冇件事喎，當冇件事，唔承認有呢樣嘢喎 ，denial， 當冇件事喎。你估中國人最叻呢三樣嘢裏面，中國人最叻係乜嘢？假裝和氣明明上個禮拜同呢個人咧嗌咗一場大交，個個都聽到嘅。今個禮拜喺街度撞到佢就話：喂，好嘛你，發咗福喎，一齊去飲茶啦咁樣。呢係假裝和氣，係咪啊？甚至咧，如果我哋特別我哋第二代，我哋啲仔女咧最唔中意見到我哋爸爸媽媽做呢樣嘢，若無其事咁樣。甚至啲仔女同我哋講咧，佢就話冇嘢啊，我同佢真係冇嘢㗎，真係冇嘢啊！呢樣係唔承認有呢件事咁你話有咩唔妥啫？大家和和氣氣啊嘛，呢個係咪真正嘅和氣啊？唔係真正嘅和氣雖然咧表面上係好似談笑風生咁樣笑臉迎人，但係咧其實咧暗裏藏刀。弟兄姊妹，我話俾你知啊，你嗰張地氈嘅底下唔可以塞到咁多垃圾嘅。你一件垃圾一喺裏面，可能可以收得佢10年8年。你再另一件垃圾再塞落去，第3件、第4件塞落去，正正你張地氈都會突出嚟㗎啦。你個心我哋個心嗰個嘅容量係有限嘅。如果你同一個、兩個、幾個人嘅關係有過節，你唔肯去面對，唔肯去承認，唔肯去處理，唔肯去化解，唔肯去解開嘅時候，我話俾你知，你個心遲早有一日會爆炸。你有冇見過有啲人，有啲夫婦佢哋兩個外邊嘅人睇嚟好似若無其事，個個都話幾好佢哋一家幾開心幾個仔女都健康快樂成長點知忽然間有一日，砰一聲話俾我哋知，佢哋要離婚。係咪一朝一夕係冰封3尺非乜嘢一日之寒，唔係一朝一夕。有啲人一路嚟教會，一路喺教會裏邊侍奉，做得好開心，忽然間砰一聲，成個消失，電話都唔聽，做乜嘢？原來可能一路累積咗好多喺教會裏邊唔開心嘅嘢，一路冇去面對，一路冇去處理。有啲人喺間公司裏邊做工，好似做得幾好，好地地嘅，忽然間話辭職，原來佢心裏邊嗰種嘅怨氣嗰種嘅憤恨已經積藏咗好多年。我哋睇下聖經點樣同我哋講，我哋一齊讀雅各書第1章第21節，預備起。所以你們要除去一切的污穢和積聚的惡毒，要存溫柔的心，領受所栽種的道，就是能救你們靈魂的道。見唔見到啊？聖經話我哋要除去我哋所有嘅污糟邋遢嘢，同埋乜嘢啊？累積嘅惡毒我哋唔好累積呢啲嘅垃圾喺我哋嘅生命，喺我哋嘅心裏邊，唔好累積啲嘢喺個地氈底，地氈遲早會突出嚟。
OK， 我哋呢啲嘅污糟嘅關係，呢啲嘅惡毒咧，遲早會影響乜嘢？影響我哋聽神嘅道。有時咧，我喺度諗，有時喺度懷疑一樣。有時我哋聽道，好似成日都唔專心，成日都聽唔得入去。我哋查經上主日學或者自己靈修，好似硬係咧嗰啲字硬係塞唔到入個心。我有時喺度懷疑，其實會唔會係真係因為我哋裏頭積累咗一啲嘅罪、一啲嘅垃圾，塞住咗個心，垃圾桶都會滿啦，係咪？垃圾桶都要人倒啦，係咪？何況我哋嘅心呢？所以聖經話俾我哋知，如果我哋有啲累積嘅惡毒咧，我哋可能係領受唔到呢一個神所栽種，神要種喺我哋心中嗰啲種子都跌翻出嚟，因為個垃圾桶滿咗。求主幫助。有時我為教會祈禱，我為我哋粵語堂祈禱，我求神復興我哋個心。有時我真係喺度不禁喺度懷疑，係咪因為我哋彼此之間，或者我哋心靈裏邊嗰個垃圾桶一路係裝滿咗，以致神要對我哋説話，聖靈要進入我哋嘅心嚟復興我哋嘅時候，我哋都冇空間、冇空位俾聖靈入嚟。我哋再睇雅各另一句嘅説話，第4章第1節，預備起。你們中間的衝突是哪裏來的？爭執是哪裏來的？不是從你們肢體中交戰着的燒肉來的嗎？呢個係新譯本嘅。我以前一路讀呢一句聖經咧，用我哋和合本咧。